喂喂 ，hello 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系2022年3月22号，又嚟啦，即系佢都可以叫做国字啊，系咪啊？啲国质层咁犀利嘅呢个全民啊嘅测测音变阳阳变阴，哇！即系深圳嗰度7日搞掂咯，就唔知系咪贪和呢啊，同深圳嗰边有啲唔啱啊吓，竟然喺度话贸然推行啊，贸然推行啊吓，呢、啊这个全民测测咧，惊你听唔明啊，就会只会点样啊，添烦添乱呢句咧就唔系佢讲嘅，系人哋对佢讲嘅。咁同埋，如果你已经康复咗啦啊，就可以获得一啲豁免啊，不过即系。哎呀，康复咗啊，即系豁免咋？乜唔系全面咁样？喂，我康复过嚟噶咯，你仍然觉得我未康复晒，所以啊，就整多剂科技复记咁样嘅。嗱、啊，咩都好啦，啊，即系跟住又话你诶、假料假料嗰啲，又喺度攞食物各样，应该都话啦，即系嗱、啊，食物呢啲嘢始终都系需要嘅。啊，你点知几时咩啊？又变水教授啊？你见到袁国勇出嚟讲嘢咧，共产教授咧就即系上面有旨意，啲旨意通常嘅啊。你唔好搞错，他们系唔知嘅。佢哋信嗰啲共产教授袁国勇、共产教授何柏良系多于信呢个贪魔，所以一早已经见到迹象啊，佢都系麻麻地噶啦。嗱、啊，你咪见到咯，阵间再同你讲啊。咁但系啊，阵间讲嗰样嘢唔系话好事，而家都未出名，即系费事尘埃落定各样嘅时候咧，又要拣个好辛苦先哎哎西西讲咗，讲服咗啊啊，以及都唔想咁多猜测各样。所以先有啲咁样嘅。喂，之前咪有个又话走去参加嘅嗰个胡世全啊嘛，系咪？民建联前成员啊，玩演员添，系咪啊？依家 ，anyway， 讲翻啊呢、這个全民测测先，我都估到啊。喂，大佬唔系悭世啊，唔系事后孔明啊，唔系六出祁山啊，系咪？一早同你讲噶，点解啊？哇，大佬你全程佢都讲啦，150万、250万呢啲都仲系估计嘅啫嘛。但系万一你真系搞嘅时候咧，佢真系测咗100几200万，咁点算啊？啊，所以先叫停呢个测测唔好搞啦。但系就反将深圳一军、啊，深圳而家点好咧？7日间完成喎、啊，人哋。而贪和讲到啊，添烦添乱咁、啊、样啊，贸然推行嗱咁啦，我哋为深圳啊咁啊，即系我哋都要学识下点样去逢迎一下噶嘛、啊。一句讲晒啊，人哋唔系贸然嘅，人哋系非常之有条理各样去推行嘅，得未？而贪和嗰啲咧就只会系贸然推行嘅啫。喂，咁你中央已经讲咗啊，100分咁样去援助噶咯、啊，呢、這个小心驶得20000年船。突然之间叫停啊，唔系啊嘛，咁但系佢出埋呢个政务司司长系咪啊？比卡超同你讲，咁你都知噶啦。嗱，讲咗呢个先，康复人士咧就可以3个月以内啊，系豁免接受任何嘅嗰啲阴阴阳阳阳阴阴啊，喺度测试各样嗰啲。咁所以当你见到共产教授袁国勇喺你条渠嗰度出现嘅时候咧，都唔需要再度太担忧啦。今时今日佢嗰个效力就好低㗎啦。咁但係点解突然间出嚟呀，喺世系咁讲呀，好明显收到 order 啦，知道贪和已经坐唔稳啦，一早㗎啦，其实。而家系佢攞彩嘅时候喇喎，觉得呢个政治 show 100分喎、啊。好多人就唔记得佢之前做嘅所有嘢，大家都系记忆力麻麻，尤其你记忆力唔麻麻嘅，哇真系喎、啊、呢、这个共产教授袁国勇。即系你系估唔到嘅，尚书大人都算机灵啊，风吹边边摆边边，上埋电台节目添噃。港大微生物学系讲座教授袁国勇啊，吓、啊，即系共产教授冇分别噶吓、啊，共产港大共产微生学系就即系喺武汉 P4 嗰啲咧啊，喺度研究啲唔知乜嘢嗰啲，我哋叫呢啲咧就做疯狂实验家啊，科学家系嘛？诶，唔好侮辱咗科学两个字。咁啊，根据医管局同公务员嗰个人数推算，现时已有1/5
即係除返百幾萬㗎喇喎，啊佢講就係㗎喇，係冇數據，因為政府呢都係講幾十萬㗎啫，咁你 justify 唔到㗎嘛。目前你講到咁緊張，嗰啲陽性嘅個案你倒推嘅時候啊，嘩嗰度差唔多全港已經，所以呢個咪 justify 到點解呀，啊佢唔做嗰個全民測測，一測二百幾萬三百幾萬，國際社會點睇你就咁簡單。仲話清零喎，清咗去邊呀，係啦，我想問喎，佢嗰啲咩清零清咗去邊呀，而且啊领导人七一来讲又如何呢，系咪冻过水啊，所以证券界都喺度讲緊呢样嘢。喂你等同系宣布青衣嗰啲喎，火柴盒喎，即系咩啊，共存㗎喎，全黐咁样去嗰啲。踎嚟踎去左踎右踎，先生唔该借名。哇真系喎，佢知唔知嗰啲唔卫生㗎。喔、哦、跟住有呢个许振中系咪，谢振中唔系许。都系言字部啦，得把口嗰啲。谢振中就同你讲啦。啊唔知你哋唔中意踎㗎喎，乜佢中意嘅咩，叫佢入去住下囉，系咪。哎、但是都有反对声音的，不是他说什么不合时宜啊，即是贪我在这里说不合时宜 unfashionable 啊，哇他说不合时宜就不合时宜的咩，不合边个的时宜啊，什么这家嘢原来 fashionable 先搞的，时装表演来的。咁虽然我觉得佢系时装表演嘅，一直都觉得系时装表演。时装表演有啲咩特别啊，过咗戏就唔系时装表演啦嘛。啊就唔使去喺度，唔系 catfee walk, 啊系 catwalk, 系咪啊，唔使喺度猫步走开咁样。嗱呢度系有不臣之心嘅田北辰，佢就话啦，喂你唔去全民测一次，咁永远都冇得啊去同内地接通嗰个关口㗎喎。嗱呢个系佢讲啦，人哋深圳就做咗啦，啊你唔做啊，不合时宜啊，讲哇而家讲啲咁样嘅嘢㗎，咁几时先合时宜啊，一时一样。佢又真系好 fashionable 喎，变咗时装表演喎、啊。无怪乎，哎呀原来呢个系 catwalk 嚟㗎，贪和嘅 catwalk 啊，咁多个月嚟无怪乎佢无倦怠啦，同你讲一直嚟讲啊，佢都落心落力 200% 服务市民。哎大镬啊，唔该你唔好。But 佢已经系咁做。呢、这个 cafe walk,catwalk。咁呢、这个咦唔系喎，佢唔系叫 cafe 喎。对所有叫 cafe 嘅女士我深感遗憾啊，感到震惊，我竟然讲错咗。佢系叫 carry,carry walk,catwalk。差唔多啦，唉唔好咁執着。真系喎、哦。都系狮字头，佢啲洋名都唔重要㗎啦，不过个狮字啊由司长捻到上去变咗条狮啊，真嘅。佢而家仲有得做，啲人咪话囉，唔系啊咁都可以捻到上去，我唔信咁样。咁我唔知啊，大家觉得换咗人啦系咪就一天光晒呢。嗱呢度喎由 HK 啊 ,01 讲嘅，即係呢啲都系求其放下风嘅啫，你唔好太过上心。政坛诸事丁啊，首名女将，佢系首名呢宣布参选啦。哦今次嘅首名女将就唔系叶柳淑仪嗰啲，首名今次嘅首名你讲清楚啊，我以为咁耐以嚟咁你当阿 Carry 系边个，系咪除咗胡世全啊，仲有我哋啲KOL 系咪啊？冼国林，咁今回佢惊你唔明啊，所以放风嘅时候咧，就讲到明唔系叶柳淑仪，系一名叫做我谂个名都系求 Q 奇改嘅啫，之后就会另一个噶啦，叫李志嘉嘅女士去信争取提名，仲附上一份长达37页嘅政纲。哇你话几犀利先得嘅。咁啊证明住嗱咪住先。好多人就话系中央嘅指令各样。如果你讲呢个全民阴阴阳阳阳阴阴喺度拆检各样呢，中央叫停咗佢，跟住又摆埋呢个姓习嘅出嚟派心心，又话全力支援，咁呢个都信嘅。你话旅游嗰个形象唔好要改善返个旅游形象，所以啊就唔好喺度测检啦，停咗佢，重申香港系自由之都啊，旅游之都啊，系咪刀剑笑个刀呢，咁乜嘢都好啊，咁呢点我都系认同嘅。但你话咁快就已经揾到一个人物去取代呢个贪和呢，即系嗰个李志嘉啊，又话有政纲，其实如果得嘅就唔使政纲啦，37页唔系叫好多㗎咋。咁呢点呢啊，我话唔多信，一来呢就未定好个态势，贪和呢佢延迟咗嗰个选情，似乎中央都觉得可以迟啲，因为都系佢哋阴点嘅啫嘛。而立法会嗰度佢哋亦已掌握住全面嘅管治权，咁边个做都系根据中央嘅蓝图做，共产法官、共产医生、共产律师，仲怕你飞得出佢哋嘅手指罅咩？
唔驚㗎嘛呢啲。咁所以唔急再去搵一个叫李自家嘅物体。咁但係李自家之所以咁踊跃，即係佢都自己觉得自己有机有啲人物嘅咁解嘅啫。至于你话指派佢嘅机会，即係会唔会係中央觉得诶佢、有女人你有女人。我搵个李自家嚟啊显示女人都得嘅。而且仲要好得，就唔係你嗰啲 carry lamb， 咁又会唔会係咁呢？咁我觉得而家风头火势底下呢就唔会嘅。因为你要选择新嗰任，虽知道喎、你一上台啊，咁啊全部国家一齐去制裁你㗎喇喎，美元发财冇得弹㗎喇喎，係咪？因为佢都系喺呢度配合国安法嘅实施，对疆人同埋乡人实施好多残酷嘅事情。全世界如果唔去制裁佢嘅话，就绝对系等同对1940年代德国元首嘅事情隻眼开隻眼闭，佢哋会唔会咁做？话不过好难讲啊，而家都讲唔定啊。咁但系期望佢唔会先啦。如果真系会嘅时候，哇！大家真系隻眼睛都跌埋落地下吓、自由民主国家咁都得噶啊！咁我哋又拭目以待，系咪咁讲啊？所以无谓过多嘅猜测，无论佢边个做都好啊，大家校定脚啊，稳定啲 BNO 机票各样。或者加拿大方案啊、澳洲方案、台湾方案，咁啊鸡咁脚咁走啦，啊理得佢啊，佢鍾意讲乜就讲乜啦，咩建制派落激烈竞争，冇人想睇喎、这个呢个系问题喎、就系咁样样啦。好，今日讲到呢度。